呢度就係歌舞伎町嘅朝頭早嘅狀況啦，同夜晚真係哇幾大對比啊！啱先咧，我哋沿路咧太多嘢睇啦，所以我哋掛住喺度睇嘢咧，我哋唔記得咗我哋 book 咗台，所以我哋喺度抖衝咯。六個先 4K 六同幾 K 啲 book 嘅，我哋應該但其實呢度 book 咧係會貴啲㗎，所以其實我去佢官網度訂咧係會平啲。到時我會放條 link 咧喺下面簡介欄嗰度，咁大家可以撳咯。店員咧好細心，我哋係咪放啲衫啊、啲袋全部放晒度咧？佢會去攞個布幫我哋冚住咯，即係驚可能我哋有油煙彈到，或者甚至乎有味入去咯。佢哋啲速度係好快嘅，已經俾3款你食先嘅。咁另外咧仲有個 sukiyaki 嘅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同埋店員都好好嘅，啱先咧佢 recommend 我哋，譬如好似邊個肉要用呢個檸檬汁啊，要點啲豉油啊。咁佢 recommend 呢一隻咧係用檸檬汁，而呢兩個咧盡量就唔使任何 sauce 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要交翻俾燒肉專員啦。好啦，咁我開始啦嚇。好。呢個塊好似雪白色嘅喎。嗱，雪白色即係點咧？即係代表佢脂肪勁咯。有冇產到過你飲酒精嘅嘢？我係飲蘋果汁啊。壽桃先生成日都唔飲酒，係唔識飲酒，所以結果我飲酒。我飲蘋果汁啊。乾杯！正正壽桃先生燒咗個肉俾我食啦。咁咧佢就建議唔點汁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應該會落鹽嘅。佢應該叫原味食啊，應該鹽都冇落。鹽都要啊！如果唔係點會有味？嗱，望落去咧，哇！油脂分佈好好喎。哇，好好味喎！等我試下先。黃牛肥嘅，係啊，會滯嘅，但係點少少檸檬。但係幾好食喎呢塊。好食你喺香港點會食到呢個質素啊？有嘅，貴啲啊。加快呢個進度。肉質好實淨，咬落去有啲油逼出嚟咁樣咧。啲油脂分佈得好好啦。係啊，好好味喎呢嚿嘢。咪加埋都係我廚藝好啦嚇 ，OK。壽桃先生總括而言咧，就覺得呢個咧牛肉係油脂分佈得好，主要原因咧唔係個牛嘅質地，而係佢嘅廚藝。其實你都係煎嘅啫喎，冇分別嘅喎。咁你都要煎到佢咁上下熟啊，要反下面啊，呢啲技術位嚟噶嘛。你揭下有啲咩入面啊？有菜啦、豆腐、洋葱。哦，佢調味真係有估喎。呢個係咩嚟㗎？芋絲。有冬菇咯。咁咧，我就打咗個蛋落去啦。咁就要發勻咗佢先可以飲嗰啲壽喜燒嗰啲牛肉。等等，壽喜燒牛肉，睇飲蛋漿個味道嚟點好先。如果俾咗喺香港咧，唔夠膽用生雞蛋咁做，因為香港啲蛋咧其實可能未煮熟咧係會有機會有細菌。咁日本咧通常佢哋都用無菌蛋啊，所以就可以就咁生食啦。佢壽喜燒啲牛肉咧已經滲透咗啲壽喜燒汁啦，之後咧再加埋蛋漿咧係好軟綿綿咯，勁正，完全冇雞蛋嗰啲腥味嘅。其實呢間餐廳咧係我細妹介紹俾我食嘅，佢話呢間好好食，同埋我同壽桃先生咧都係啲極大胃口嘅人嚟，所以應該食翻夠本。咁咧佢話一定要叫埋個壽喜燒鍋，如果唔係咧正食燒肉會好快滯。咁你叫啲鍋咧可以食啲菜咧，感覺上會燒滯下。冇我嘅蝦。今次唔係壽桃先生剝殼啊，佢本身冇殼。係佢本身冇殼啊，店員剝咗啊。咁當然啦，我唔會自己一個食晒啦，會同壽桃先生分金同味，係咪啊？嗰啲蝦好有蝦味。壽桃先生扮白，佢係爽口嘅。因為我係冇落鹽米又剩嗰啲啊，係真係幾鮮甜嘅喎。壽桃先生俾你啦，正正可以講話咧，強力推薦大家一定要叫個生菜，因為咧淨係食啲牛咧係好滯嘅，所以一定要包住生菜食。魷魚咧
整完啦，食落去咧勁爽口。睇下，越好食，我冇落鹽咧，我都覺得幾鮮甜，好食，幾香。同埋我哋係叫最平嗰餐雪之宴嘅啫，但係佢都已經有魷魚喎。扇貝咧，佢陪咗我哋好耐，佢由頭陪到落尾，我哋都仲未食佢。佢應該好索晒啲味，我相信我試啖先。烤咗好耐咧，好熟啊！呢度就係花園神社啦，其實都幾近我哋酒店㗎，我諗大概6分鐘步程，有好多懷舊嘅嘢咯。我本身以為呢個係王力宏，好復古喎，呢度其實係咪賣啲復古嘢居多嘅咧？我見到呢度一啲呢啲嘅叫做咩鳥居，係啊，不過呢係一個好小型嘅鳥居，但係幾靚喎！如果行落去都應該都幾震撼。一眼望晒係咁大㗎啦。嗱，夫妻和合手喎，要唔要買啊？我哋唔使啲咁嘅嘢喎，本身都好合㗎啦，我哋。咁佢都咁多唔同嘅款，有啲係咧。係咪正面同後面咋？sorry，唔好意思。壽島先生傻傻地，喂，點解啲人係字嘅？突然之間呢個係有畫嘅，我心諗死啦！壽島先生使唔使驗下紙箱？好長條隊。係啊，本身我哋諗住試下烤嘅時候咧，點解太長條隊咧，唔方便拍攝，所以就錄唔到俾大家睇。下一集我哋會去到哈利波特影城，身為哈利波特迷嘅你哋點可以錯過啊？你哋之前有冇幻想過可以攞住支魔杖施展魔法？而家我話俾你哋聽，用手指已經可以施展魔法啦！唔信嘅話，記得睇我哋嘅下一集啊！我哋係壽土茶包，下一集見。